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廚房呢，就想介紹一款呢非常簡單易做嘅一個民間偏方啦。咁呢個偏方呢，就可以幫助我哋抵禦感冒啊嗰啲病徵嘅。咁例如啦，有咳啊、傷風、塞鼻或者流鼻水啦，又或者係喉嚨痛啊咁樣都可以幫助嘅。咁當然如果病情嚴重嘅，咁都係要睇醫生啦。咁但係如果輕微嘅呢，就可以靠呢啲好簡單嘅偏方呢，就可以幫你改善你嗰個病情嘅。咁好啦，我哋首先睇下個材料先啦。咁第一個材料呢，就係一啲蒜頭啦。咁蒜頭呢，其實我哋喺屋企呢都要常備嘅。因為咧蒜頭咧本身係有一啲大蒜素啦，咁同埋亦有好多可以殺菌嘅物質，咁同埋用嚟煮餸咧都係一個非常好嘅調味料啦。咁今次咧我哋就係用6至7瓣呢啲嘅蒜頭就得㗎啦。咁啊視乎你嗰啲蒜頭大粒定細粒啦。咁同埋今次咧係一個1人份量嚟嘅。咁如果你覺得有少少感冒嘅症狀啊，嗰啲病徵啦，咁都可以就即刻煮一碗呢啲大蒜水嚟飲嘅。咁我預咗呢度有6粒啦，有6瓣嘅嗰啲蒜頭啦，咁就輕輕拍下佢啦，就去咗層衣。咁同埋咧就切咗最頭嗰啲位置啦。咁最主要係要乾淨嘅啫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蒜頭咧就再切碎啲。咁你用切嘅方法啦，又得啦，又或者咧如果你有屋企有一啲可以磨碎佢嘅，咁咧你都可以用磨碎佢嗰個方法嘅。不過咧就盡量唔好話令到佢啲汁咧就嘥晒啊，周圍係啊咁樣啦。咁另外咧就預備1小粒嘅冰糖，咁因為咧佢係可以中和翻嗰啲蒜頭嘅辛辣味。咁但係如果有啲朋友咧係唔可以食用咁多糖啊咁樣咧，就可以減少一啲。另外咧就預備1碗嘅熱水啦，咁咧就可以等佢快啲嘅啫。咁如果唔係嘅，你都可以涼1碗水喺個煲仔度，咁跟住煲滾佢，跟住先至放材料，咁都係同一道理嘅。咁而家我咧就放1碗熱水。咁就隨即可以將嗰啲蒜頭啦，同埋嗰粒冰糖咧放埋落去，咁先至開火一齊煮。咁又可以，又或者你煲滾咗1碗水，然後先至放蒜頭、冰糖，咁都 OK 嘅。咁就視乎你哋自己嘅情況啦，邊個方便啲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開火啦，冚埋蓋，煲翻滾去。咁不過咧就因為好快滾嘅啫，咁所以你要小心，因為咧佢會容易滾瀉嘅。咁一水滾呢，你就可以轉翻細火少少，細火，跟住煮多佢分零鐘呢，就 OK 㗎啦。咁就唔好煮太耐啦，咁個功效係會更加好嘅。咁我哋分零鐘之後呢，就可以熄火㗎啦。咁同埋你睇佢個冰糖呢都溶咗，咁我哋就可以倒出嚟飲用，又或者熄火之後呢，你由佢攤凍少少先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就煮咗1分半鐘度啦，咁我就熄火。咁你可以由佢攤一陣先倒出嚟。咁你倒出嚟飲嗰陣時咧，你就可以隔渣啦。咁我哋用一個篩啦，咁啊將嗰啲渣隔咗，咁啊容易飲好多。咁同埋咧，佢而家嗰個味道咧，我自己就覺得 OK 嘅，啱啱好適中嘅，又唔會話好辣，又唔會話好甜。咁你如果係有少少作感冒嘅情況出現呢，就可以飲啦。咁同埋呢，因為而家嗰個疫情都散播得比較嚴峻啦。咁但係呢，好多時候都係輕症嘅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啲方法啦，就舒緩嗰啲病徵啦。咁我都想提一提大家呢，我哋平時屋企呢，就最好要有一啲食物呢，可以隨時喺屋企呢，就可以幫助我哋係抗感冒嘅。咁例如薑啦、洋葱啦，因為洋葱呢又係有洋葱素呢，又係可以幫助殺菌嘅。咁薑呢又可以幫助驅寒啦。咁另外呢，
檸檬啦，又係好重要嘅，因為檸檬咧有豐富嘅維他命 C 啊。咁如果我哋有啲作感冒嘅時候咧，維他命 C 咧係可以幫助我哋快啲復原，同埋增強我哋嘅抵抗力嘅。咁另外咧，益生菌咧對腸道都係非常有益嘅。咁同埋都有研究發現啦，益生菌咧亦係有助我哋嗰個身體快啲康復嘅，即係如果中招咧，咁之後都係會快啲康復嘅。咁好啦，今次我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鍾意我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咁同埋我有歡迎你喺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